截至今日下午5時咧，那個預約登記的總人數咧係有651,000，喺141個檢測中心，那個運作咧都係暢順嘅。那個檢測的數字咧就截至今日下午4時咧，就係總的檢測的數字咧係82,000，其中咧係之前已經係預約咗登記。今日會嚟做檢測嘅其中個數字咧就係74,000，另外有8,000咧就係佢係冇預約登記嘅，不過咧就去到個檢測中心度，咁而我哋嗰個嘅中心嗰個情況咧，亦都係可以提供到呢個檢測服務，咁所以咧係亦都為佢哋咧係進行咗呢個檢測。經過評估之後咧，我哋會由呢個9月3日即係後日開始咧。會增加呢啲檢測中心嗰個檢測嘅名額，因為我哋評估過今日嗰個運作，同埋咧喺嗰個醫療隊伍佢哋去做採集樣本嘅時候，所需要嘅時間啊、流程啊等等，咁所以市民咧聽日如果你上網登記嘅時候，之前一啲已經滿額嘅中心咧，亦都會有一啲額外嘅名額咧，係可以供大家預約嘅。咁喺今日咧就大概咧係有超過2,000個醫療人手咧，醫護人員咧就係喺我哋嘅141個檢測中心咧，係進行採樣嘅工作。個中心個支援嘅人員咧，亦都係大概有2,400位。大致咧都覺得咧係睇到啲報道咧，都係佢哋都係覺得咧係便捷啦，亦都係安全啦，方便啦，快捷啦，同埋咧都冇乜嘢唔舒服。咁呢啲咧都係一啲市民今日咧佢哋所講嘅一啲嘅親身嘅經歷。咁所以咧呢啲咧亦都係對一啲咧謠言啦或者係一啲不實嘅謠言咧，都係作出咧係一個澄清嘅。